為上個賽季戰績太差啦，今季開季嘅時候 Blue Jays 有好多 promotion， 不過越打越好之下，波飛越嚟越貴，越嚟越難買。如果唔係林生，我哋都入唔到場睇呢場美聯冠軍賽啊！而且今日有嘢送啊 ！Thank you。帶大家行下個球場先啦，嗱，因為通常 Blue Jays 咧都有安排活動咧，俾早入場嘅球迷玩嘅，有時仲有禮物送添嘅。我咪可以影相啊？係啊。Sportsnet 嘅錄影廠咧喺200 level 嘅外野區，而佢旁邊咧有好多免費嘅街機玩啦，有飲酒嘅地方啦，同埋因應唔同主題嘅打卡區。今日嘅主題當然係季後賽啦。200 level 除咗外野有好多活動之外呢，有時喺237附近呢都會有遊戲玩㗎。不過今日我就冇行過去啦，睇埋個外野區，我哋就落100 level 啦。點解好似已經好攰，exhausted 啦已經，好興奮啊，好興奮啊！呢邊啊，咪呢邊啊！改建之後嘅 Rogers Centre 兩隊嘅牛棚同球迷嘅距離非常之近，而同客隊牛棚只有1圍欄之隔嘅板凳區係冇劃位嘅，平時20蚊波飛都可以坐噶啦。不過前提係要好早到。今日仲有咁多空位係因為季後賽要買呢個區域嘅票先至入得，但係呢區距離內野有段距離，視力差啲嘅朋友可能睇得有啲辛苦㗎。除咗球場嘅翻新之外咧，球場入面賣嘅食物嘅種類亦都多咗好多噶。另外呢個 section 就係我最中意行嘅 section 啦。呢度賣好多用過嘅比賽用具整成嘅紀念品啦，仲有球員喺某場比賽着過嘅波衫。呢件 Bassett 嘅簽名波衫成為500啦。嗱，呢個咧就係 Gurriel Jr. 打過嘅波皮做嘅紀念品。除此之外，仲有球員用過嘅帽，同埋我最想要嘅球賽用過嘅鋁啊！啲飛送我哋啲黐線擺嚟擺去，買嚟擺嘅，仲要貴喎。係啊，係咯，唔好啊！而呢一件呢，就係今個賽季嘅冠軍賽紀念 T。誒，原來有冬甩嘅喎。唔知啊，仲有次係畫緊藍鳥嘅曲奇添。嗱，見到胡小姐衝埋去睇就知道佢對呢一份嘅 Ribeye Pretzel 好有興趣啦。嗱，不過如果大家係嫌球場嘅嘢食貴嘅話呢， Rogers Centre 其實係可以帶食物入場㗎。有冇留意胡小姐攞住杯豬豬茶？唔係喺球場買㗎，呢個都係睇 Blue Jays 嘅其中一個好處啦。嗱，其實我哋落到嚟100 level 呢，唔係為咗揾嘢食㗎，而係想睇下有冇攤位遊戲玩。結果係認住9A 呢個入口啦。如果平時有特別嘅日子嘅話呢度通常都有獎遊戲玩，又或者有打卡位同埋可以影相㗎。好似之前就有同 Hello Kitty 啊，仲有 Minecraft 嘅聯成日。不過今日就淨係得 Face Painting 啫。另外改建咗最大嘅區別就係呢個 VIP 嘅入口啦，係咪好似酒店大堂咁呢？下面有個會所提供免費嘅食物同埋飲品啦，同埋可以直通 Home Play 後面嘅座位區嘅。呢度就係 CN Tower 腳下嘅5號門啦，平時最多人喺度等開門嘅。胡小姐拖住疲憊嘅身軀，上緊500 level。由100或者200去到500 level 咧，係可以行呢一啲嘅通道嘅，都唔算係太過辛苦。咁但係如果你真係怕辛苦嘅話咧，都可以選擇去搭電梯嘅。胡小姐視覺，其他人嘅視覺。最多有爆谷，100係多嘢食好多。今日坐嘅地方同我哋平時坐嘅地方有少少唔一樣。爭啲過啲啊？近翻少少first base 咯。平時我係坐 home play 後邊啊嘛。OK， 都係差唔多啫，係嘛？同埋我哋通常都係坐望住個 home play 右手邊，因為多數嘅 Peter 都係右手嘅打嘅。咁我哋今日咧係左邊啊？今次都係右邊。哦，再右多少少。右多少少。我期待緊咧買嗰隻飲汽水嗰隻杯啊！唉，你唔係期待嗰啲汽水？期待隻杯。佢應該冇曲先喎。
今期有 Whole Season 嘅特別版。幾多錢啊？去咗咯。哦 ，next line。係啊，今日個球場先。Well, thank you. Hello. Yeah， 我哋每一次都見到佢。Let's move。呢個哥哥咧，每一場咧都會出現㗎，係出現喺鏡頭入面帶動氣氛啊！而且都係坐喺522區。如果你想上電視嘅話，知道埋邊區啦。係啦，yeah！好，開飯先，開飯啦！噔噔。依家到 Blue Jays 嘅正選陣容。Designated hitter number 4, George Springer. Hitting second, right fielder number 38, Nathan Lucas. Lucas 第一場受傷啦，呢場返嚟啦。Hitting third, the first baseman number 27, Vladimir Guerrero Jr. Batting fifth and catching number 30, Alejandro. Starting pitcher for your Blue Jays this afternoon, right-hander number 39, Trey Yasabi. 你唔識得揈？你話你啊？第一局一嚟就2個walk，跟住1個 home run，輸緊0-3。哇，好驚啊！但係 Yasabi 咧係仍然係非常之勁三振嘅，所有3個出局數都係 strike out 嚟。睇下 Guerrero Jr. 可唔可以做出好戲？好，咁但係我哋都有一個推進 ，Nathan Lucas 去到3壘。大家坐翻低啦，呢個就係打唔到 hit 嘅安排後果。仲有2局啫，你睇下戴住頂帽反咗都冇用啦。今場 Blue Jays 又係輸牛棚，咁當然啦，打擊都係交唔到功課嘅。系列賽前2場主場都輸波，現場都感受到球迷嘅低氣壓啊！不過咩事都可能會發生嘅，你睇下胡小姐，佢咪繼續跳舞。都唔係走咗好多人啫。Guerrero Jr. 喺今個 series 1個 hit 都未有，睇下有冇先。好，第一個係波。
冇咩咁大壓力佢啦。啲球迷搞到 Goro Junior 好似一定要搞到功課。今場波開場之前，佢個 OPS 係1.5，打到依家變成1.15 ，drop 得好快。block 咗喎，輸咗10-3，輸咗啦。